而家又係我 PK 大師同大家報道一節河馬生活語錄。今日係2025年3月18號第2條片，放咗喺河伯頻道。標題話去攞回鄉證前去咗青山灣碼頭，呢度嘅海鮮好靚好大哦，嘻嘻。大家又聽下佢哋有冇咁嘅廢話。嗨，各位，帶大家睇下碼頭啊，青山灣碼頭哦。哇！嗰啲長堤幾靚。哇，好靚嘅啫！頭先入到個碼頭喺嗰邊咧，話唔準影，唔準入去嗰邊嗰度，聞到啲鹹蝦味喎。好開胃啊！聞。係啊，我就醒起細個食過嗰啲鹹蝦，炒通菜啊，同埋蒸腩肉啊。外父你中意食鹹蝦？係啊。蒸豬腩肉。係啊。食豬耳仔。送燒酒。係啊。有樹林噶喎，啲碼頭真係靚。嗱，好多漁船喺度泊岸咯，交嗰個頭先嗰個漁場咯。真係好靚。以前魚欄好凹凸㗎，而家建設得幾好啊！哇，有啲河喎。我50幾年前。有啲黑色嘅河飛咗，冇影到啊！ 50幾年前我喺。哇，嗰邊好多河喎，好遠嗰邊。嗰個啫，我已經50幾年前我喺嗰度。嗰啲魚欄好凹凸㗎，以前而家建設得咁好。飛咗啲河。揾魚食㗎嘛。有冇睇到？冇捕捉到。係咯。飛咗。認得我哋咧，嗰啲認得我哋。啊，黑色嗰隻。哇！黑色嗰隻。係啊。係啊，好靚啊！嗰個就有排行啊，好靚。呢兩個唔係認得我哋，佢老婆幫佢老公聽，佢老公話佢笑。我聽到佢話佢老婆多事啊，咁啊有啲真係唔知點講。唔緊要啦，反正有啲人又好關心我哋，有啲又唔係咁咩，唔緊要。碼頭有一隻狗狗。哇！呢隻狗好靚。佢老公話唔多事咧，就叫佢唔好理閒事。即係又唔係中又唔係奸，多事。咁話算啦。咁佢老婆講俾佢兩個仔女聽，幾多漁船喎，識字啊！人係咁啊嘛，有啲人欣賞，有啲人又唔欣賞。嗱，嗰個青山啊嗱，發射站嗰處啦，嗱，呢度影得幾清楚啦。係。好正式青山啊！發射站啦。哇！啲海邊啲樓特別靚，嗰啲景啊，你講話。係咯。啲樓特別貴啲嘅嗬。我都得閒翻嚟散下步，吸下啲海風空氣啦。一陣我哋慢慢行翻埋呢度自然我正。散下步啦，嗱你食得咁飽啊，落格啦老婆仔。係啊！哇！呢真係好好風景喎，有好多樹喎。你睇幾多樹？頭先你講碼頭出邊啲海鮮店好平嘅。係啊。有啲鋪頭賣海鮮好平嘅。好多年都做攞貨㗎嘛。車買送俾人，我哋呢度咧就慳低。但係我哋唔可以帶個景，一陣又要翻深圳。唔得㗎。係啊，因為我哋又要翻啊。係咯。哇！呢個紅坐都好喎。係咯。咁靚嘅做到嗬。係咯，好靚啊！
嗰度嚟啦。我都睇唔到。嚟，哦，嗱嗰度啦，咁你都睇到嘅揾緊魚食啊佢。哇，好大隻，拉近啲鏡頭。係咯。哇，好大隻。係啊，又要吸咁吸佢㗎啦。係啊係啊。嗱，佢唔喐㗎，一有呢個就吸㗎嘛。你咁眼嚟嘅？係咯嗱。喺呢度你都睇到。睇到。頭先嗰個位置啲紅皮仔去遮住，你都睇到。有魚嗰邊個吸咁落去，捉㗎啦。百中啊佢。一有魚就吸㗎啦。佢嗰啲哇，佢都咁識捉魚啊！係咯。嗰啲鱸啊，嗰啲咩叫做咩？有啲特別係識捉魚，係啊，鱸鱸係啊。鱸捉魚㗎嘛呢個。係啊係啊。呢啲殼嚟。哇！好大隻呢個殼。嗱，嗰處嗰個圖都有隻灰色嘅殼啊嗱。嗰隻睇嗰個。哇！好多船啊！啲船仔咁細隻，好容易俾啲風吹翻。佢住慣咗唔怕嘅，嗰個船頭向住風就冇吹唔翻啦，打橫就吹翻，明唔明啊？嗱咁細隻。係咯，唔怕㗎呢啲。如果你唔咩運浪咧，咁細隻你就運㗎啦，就好運頭頭㗎啦。嗱，佢仲未未有獵物，咪佢緝咁喎，咩㗎啦？我哋行開去啦，直行開。哇！兩邊都係咁多船。係咯。兩邊。哇！呢啲碼頭真係好大咯。大過嗰個漁人碼頭喎。梗係啦，大過啦。大過深圳嗰個漁人碼頭喎。大過嗰個青山灣碼頭。佢呢度有兩個咁嘅。係咯。佢呢度呢條係實路啊，定係底下可以過？哦，底下唔可以過噶噃。底下咁噶噃。呢度石係啊，封死噶喎！我以為下邊可能係橋啊。唔係啊。原來都唔係。原來佢分開兩個碼頭嘅。係啊，兩個駁嚟㗎。呢路嚟㗎。嗱，嗰邊海外啊嘛，呢個海內啊嘛。係啊。內外。係啊。哇！嗰啲咩嚟㗎？咪用啲紅色嘅嗰啲浮就喺度定係點㗎？嗱呢座啊，係咩嚟㗎？嗰個船嚟嘅。船啊？啲雙體船啊，住咁去好快㗎。係啊。哦，好多河。嗰隻船嚟㗎，紅色嗰隻船嚟㗎。係。雙體船啊。離得好遠都可以影得唔清。嗰啲叫雙體船啊，老婆仔。睇隻唔好叉落睇跌落去啊！撲親嘅，唔好行咁開啊！嗱，嗰度有殼啦，呢隻白色嘅，幾多啦？行開嚟啦，老婆仔！哇！哎呀嗱，呢度哇幾隻啊嗱！就呢度啊埋邊啊！係啊，我睇到睇到。開住有兩隻啦，個浮寶嗰時有兩隻。誒，大個殼喺度，揾色嘅嗬。係咯，有深色，嗱有白色。嗰邊有黑有白。係啊係啊，哇！喺嗰隻船仔度。係啊。開心睇幾多。呢度又飛咗。好啦，老公仔，夠鐘攞證未啊？夠鐘啦，9條3。係啊。今日陪我老公嚟攞個回鄉證。係咯，攞回鄉證。有時間就再做第啲啦，冇時間就或者第日先啦。今日難。飛機嗱，嗰度啦，嗰條飛機場嗰度起飛。啊，飛機！哇，好遠，唔知你有冇影到嘅？呢隻啊！哦，幾大隻飛機啦！有啲太陽反光，係啦。哎呀，拉近咗鏡頭。嗯。哇！我行到幾遠咯，我行開嚟。
飛機飛好慢啫，好慢㗎，係啊，都唔係快唔係嘅，嘅。起飛就冇咁耐咋，唔快得㗎呢度。即係起。其實打飛機都唔係咁怕啫，係咪啊？係好慢嘅啫。唔係慢，而家嘅起飛好慢㗎咋，一上到一平衡嗰就快啦。個碼頭就係咁嘅，好行完咗啦，行完就好。老公仔，我哋翻去攞證啊，攞證又翻深圳啦。係啦，依家就自己啦。OK。